大家好啊，係咪好奇異呢？正常嚟講咧，我不想消費都唔會帶大家去游泳池噶嘛。唔通突然之間我身心健康咁啊，諗住咧就拍條片咧就介紹啊北上啊游泳池啊邊度靚女多，帶大家去夾女咁啊，梗係唔係咁簡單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帶大家嚟陽光指月。咁啊，陽光指月喺邊呢？陽光酒店。咁啊，陽光酒店呢，我記得啊，我17歲呢就已經去過噶啦。當時啊，即係30年前啊，梗係唔係依家咁嘅樣啦。而且呢，喺2026年呢，呢度呢就重新裝修。咁大家可以睇到依家嘅裝修格局，明顯呢就係走高級路線。嗱，高級路線咧同中高級係唔一樣噶。高級路線咧就一定係要有幾樣嘢。第一，佢一定係要豪華嘅裝修啦。第二就係佢一定要有浴池啦。第三就必然要有桑拿房啦。咁啊，你冇呢3樣嘢其中一樣咧，咁啊絕對唔能夠係叫做高級噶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有啲叫中高級咧，其實佢啲裝修都係一般般嘅。咁但係高級咧，你會睇到個用料咧係唔會用便宜貨嘅。嗱，咁呢度咧浴池有啦，桑拿房都有。嗱，即係我同大家講啊，去按摩咧冇桑拿咧，我係唔去噶啦。依家啊，即係老實講，無論係大場中場，如果冇乾蒸，你又唔好嗌我去。我亦都唔想浪費錢，真嘅，因為一個場如果連又最好有埋濕蒸啦嚇，如果乾蒸又冇，濕蒸又冇，唉，咁呢個場去唔去都罷啦，嘥鳩錢。即係基本上依家細場嗰啲咧，我唔去噶啦，係咪？咁啊呢度咧嗰個乾蒸房啦，只可以用一句説話嚟形容啦，就係好撚爽。咁啊至於沖涼浴室，佢都係抌咗好多本啦，係咪？啊，小心啲啊，唔好影到人啊，隔離有人沖涼啊。你話美女就話啫，係咪？靚仔就唔啱我嘅。咁好啦，咁其實佢依家唔單止咧重新裝修啊，陽光指月咧仲要係擴充營業，所以依家咧好大嘅，好似個迷宮咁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新裝修嘅地方啦。咁啊舊嗰邊咧個裝修唔係咁嘅，啊冇咁特色嘅。咁呢度咧有個螺旋形樓梯啊，咁你當然啦可以唔行啦，就搭電梯啦。搭電梯咁你就唔使行啦，係咪？係咪好正咧？嗱，頭先嗰個影片啦，咁啊當然係我哋拍噶啦。咁你見到哇，好似咧美顏組啊，點，其實唔係嘅，佢真人就係咁嘅樣噶啦。66號咁啊，暫時嚟講啊，呢度嘅 JC 咧，我哋覺得身材同埋樣貌係最散鏡嘅。咁啊，當然可以唔信嘅，或者咧啲人成日話 P 成咁啊，咁你哋咪嚟睇下咯。係啊，咁啊，因為呢一度咧係重新裝修，咁所以咧啲技師咧，同埋啲美容師咧，都係重新請翻嚟嘅，唔係以前嗰一啲嚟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如果你哋係未嚟過嘅話咧，你就當一間新場就得噶啦。因為咧呢度嗰啲 JC 啊、美容師啊、彩藝師啊、按頭肩啊，全部都唔同晒噶啦。嗱，呢條片咧，你會可以睇到好多新嘅啊，當然啦，就靚女不能盡錄啦。咁啊，而且咧可以睇翻佢哋嗰個大廳啊，係大咗好多啊，擴充咗好多噶啦，同以前都唔一樣。咁老實講，一條片8分鐘我係拍唔晒嘅。咁啊點解啊？咁啊因為呢度咧仲有好多唔同嘅房間啦、VIP 房啦，咁啊仲有咧就自助餐啦。咁咧所以咧我呢條片咧就得8分鐘，我只能咧就盡量咧就拍俾大家睇啊。陽光指月啊，依家最新嘅狀況，咁你睇見到嗰個大廳就知啦，又有大電視又有細電視，咁你就知道咧，其實佢依家走嘅路線咧
係100% 高級路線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係諗住，哎呀呢度啊以前啊好細嘅，咁啊只不過喺酒店裏邊啦，唔係咁高端啫，咁啊 sorry 啊，咁今時就唔同往日啦嚇，即係你要記住啊，30年河東啊，30年河西啊，而且呢度啊，無論係美容師 JC 嘅顏值啊，都係可以講得上喺向西村咧頭三甲噶啦，啱啊，尤其是呢一個啦。呢個簡直係哇！大佬都唔知係咪喺呢個清朝走翻嚟嘅嗱，我拍嘅呢個真係好靚噶，又高成1.7米，唔係講少咁啊！所以咧，即係如果你哋想一啲咧，即係可以令到自己啊心情更加愉悅嘅 JC 按摩咧，咁啊一定係要嚟陽光啦。咁有呢個古典美就冇理由得一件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呢度好多咧 JC 咧，佢哋咧都好願意咧，就係着一啲特別嘅衣服嘅。不過就我嚟拍攝嘅啫。你真係去嘅時候咧，佢都係着工衣嘅，係咪先？你話哎呀，有冇黑絲啊？咁啊，呢啲我唔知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嗱，佢哋着呢啲古裝衫啦，咁其實就好睇嘅。不過有啲人話，喂，屌你咩？你拍呢啲，佢哋都唔會咁着噶啦。冇錯啊，佢哋可能唔會咁着噶，但係又可能會咧。咁我拍緊嘅時候，你哋可能會睇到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嗱呢一個啦嚇，好特別嘅呢個 JC 咧，魔鬼666啊！點解我話呢個好特別咧？唔使講，去片。依家明白晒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所以咧，你哋如果想知多啲咧，就入呢個群組，又或者咧入我哋嘅群組，咁啊，再可以睇埋陽光嘅 Facebook 都冇問題。咁你哋咧就可以咧就係知多啲啊陽光紙嘅資訊、自助餐嘅時間、收費各方面嘅，你亦都可以咧一開波咧就加微信都得㗎嚇。咁今日呢條片咧就講咗咁多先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